就係歐洲最出名嘅陶瓷工藝，就係賣世界馳名，大家可以上去維基度查下。咁唔好睇少呢啲瓷器嚇，你睇下啲價錢，一隻嚇唔係話講成台嘢100蚊啊！呢度隨隨便便一部車啦。呢度咧買晒呢度啲嘢咧就一部車。咁你話當時啲人咧係幾咁富豪，你先至可以買夠一 set 啦，係咪？你數下呢度幾多隻碟？你當我100歐一隻一樣嘢，100樣嘢咁就1萬蚊㗎啦。咁呢度都未算係最貴，100蚊呢啲係大路貨啊！咁樣咧你就入邊咧，我哋一陣間入去參觀嘅時候咧，就有啲御用皇家嘅陶瓷，係當年翻版中國嘅，咁後尾就學得比中國更值錢，就做得工藝更好。呢個就係改進別人的科技啊！